大家好，又係我依花花同你賣廣告。有睇開我 YouTube 嘅咧，都知道咧，其實咧我唔係唔使做噶，我有份正職噶。正職咧就係做補習。暑假過後，6年班嘅同學已經升讀中學啦，咁所以而家咧我個補習班咧就係有幾個空缺啦。我個補習班就喺粉嶺嚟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網友咧，你有啲孫啊仔女想揾人補習嘅咧，功課輔導嘅咧，咁可以聯絡我啦。咁你可以 WhatsApp 聯繫我啦，咁就可以聯繫畫面上方嘅 QR code 咧，咁就係用 WhatsApp 登入咧，就可以直接同我聯繫噶啦。咁詳情咧，我就會喺 WhatsApp 度同大家講啦。如果你冇小朋友嘅，或者冇啲孫嘅，咁你附近你啲鄰居有冇啊？可以介紹下。我位置咧就喺粉嶺健康院附近嘅。咁呢個廣告我時不時都會賣下噶。咁希望大家就支持下啦，幫我介紹下咯。好，感謝晒大家。我哋一齊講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一齊拜拜好唔好啊？拜拜！記得用 WhatsApp 掃描呢個 QR code啦，等住你啦。